Hello，大家好，我西五 Frankie 啊，好開心喺度咧，喺 CIBC 咧見到大家。咁而家咧我就發展商就叫咗我哋咧就嚟呢一度咧就係睇一睇個現樓啦，同埋一啲嘅特色湖啊。咁所以咧就即刻咧就過嚟咧去拍片咧俾大家欣賞下。上到嚟呢個大灘邊咧嗰個特色湖咧，如果以海景計係環回270度，成個呢一個吐露港海景、企嶺下海景全部望晒。呢度咧，連個廚房、工人房咧，都係望到海景嘅，你話幾犀利？樓底同樣都係4米高。入到嚟呢一個嘅主人房，我哋可以睇到呢一個好犀利嘅，就係佢嗰個樓底4米啊！我諗喺呢一個嘅分層戶嚟講咧，都非常之罕有。咁啊，望個景觀嚟講咧，都係非常之靚嘅。